think you can beat me down inside a black hole。即係真人真事好睇在於咩嘢咧？係你嗰個人係邊個？我覺得，同埋嗰件事有幾光怪陸離。譬如好似個古仔最重要嗰餐廣西鴻門宴咁樣就。就話説阿杜汶澤飾演嘅電影監製，因為要開戲，就聽咗個女洋點，係啦，就上咗去廣西就食咗餐飯。好嘢味喎！好嚟咯，我係你。通常一般嗰啲真人真事都係啟發嗰個編劇去寫啊。我見你好似一隻字都冇改過咁喎。喂，咁你嗰場戲已經咁成功啦，咁我點解要改？我改係涉足咗你個經歷。將一啲我哋好悲痛嘅經歷化為藝術。所以譬如你同我講嗰啲社會唔同階層嘅奇遇咧，其實我都融化咗呢個劇本。我都刻骨銘心嘅。女監製，認唔得我啊？爆炸糖。咁我小學嘅時候就真係好中意食爆炸糖，咁啊將呢個童年回憶咧，即係我都唔知點形容。咁因為我有朋友咧就識得個女仔，佢好出名嘅咧就係佢一個秘技嘅，佢好中意親熱嘅時候咧就會用得上一啲小道具，呢啲小道具就係爆炸糖，就會發出噼哩啪啦咁樣，啪咁樣。唔好意思，我平時冇咁快。呢部電影出咗之後咧，爆炸糖係會斷市嘅。嗱，所以你話真係呢人世間就係同人唔同命啊嚇！譬如好似我咁咧嘅經歷就係上廣西俾人哋咁樣招呼，而你另外一啲朋友就嘆咁多呢啲咁嘅秘技嚇。我諗監製你唔好問我，因為我應承我新年唔可以講嘅。